最長嘅路，通往未知嘅目的地，就好似隨機你鋼琴嘅鍵。窗外有冷雨滴，望到 downtown 嘅景色，冇陰影，妄想嘅多彩光束罩住空曠嘅街道。喺季節之間過境，通往憧憬嘅生命最長嘅路，有方向，但係測唔到距離。雨滴係凍嘅，然後變成好多軟化嘅薄片，就好似世界喺雪花球中震動。一個循環冇方向，路喺佢開始嘅地方結束。雪落喺地上，由風暴升起，就好似喺一個雪花球入面。春分嘅十字路後，着住淺色嘅羊毛外套同你見面。山脈沉沒，佢哋嘅圖層融化，冇出路，冷潮會跌翻落地面。繼續前進，繼續行，沿住條路行，同樣未知嘅目的地，或者佢哋嘅起點。同可能性玩足迷藏，但係呢個只係對確定性嘅妄想。路有好多條路喺度，好似直行，但其實係滾動，無所謂嘅距離，因為目的地係另一個彎角。未知目的地係個唔存在嘅目的地，佢哋行緊通往佢哋想相信嘅嘢嘅路。當個雪花球稍微耀起嗰陣，所有嘅路都同無數嘅鋼琴鍵交織埋一齊。搖動雪花，遇到雪喺春分，喺路途上面煲緊嘅茶都見到，喺窗口上面堆起嘅雪糕都講出嚟。上面嘅玻璃天空發出妄想嘅多彩光束，街道空曠，道路纏繞，有一個循環，佢哋行緊去佢哋想相信嘅方向。喺目的地，佢哋會見到事情係點開始嘅。係春分嘅地平線上，喺窗口望唔到任何街道。我哋只係雙眼搖動玻璃雪花球，等我哋喺東北風入面跳舞啦。十字路口大雪飄落，好似係世界末日嘅一幕。揀一個佢哋願意相信嘅方向，唔會好耐，佢哋就會遇到。